哇，陽光沙灘啊，無邊無際嘅。我話呢個位置係大嶼山，你信唔信啊？其實係冇咁誇張。呢個呢係珠海嘅旗澳島啊，海嘅對面呢就係深圳啦，前海。如今我哋喺萬科紅樹東岸呢個項目，珠海嘅唐家呢邊嘅海景資源係超級豐富嘅。點解我哋會嚟呢度呢？呢邊係我認為係最契合呢個養老度假旅居嘅一個比較理想嘅居住地嚟，有山有海呢啲就唔使講啦，同埋呢邊嘅低密度嘅居住，即係氣候又舒適，又有人文底蘊，城市街面又乾淨。除咗珠海個唐家，我覺得揾唔到其他地方噶啦。嗱，你話如果係珠海嘅日月貝啊，即係拱北嗰邊啊，都 OK，但係個價錢已經係水漲船高啦嘛。畢竟佢嘅交通區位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呢邊咧一樣可以享受呢啲一望無際嘅海景資源。呢個板塊有邊幾個比較好嘅項目可以揀呢？珠海灣呢期咧係好 hit 嘅。咁而家咧，佢哋一期嘅建設咧已經係完結咁上下噶啦嘛，而且尾貨啊已經銷售都差唔多。而另外一個項目咧，人行濱海灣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一個項目嚟嘅，即係佢前期個價錢啊，佢將自己舉得非常之高，而近排咧個價錢又有回落，所以咧會比較多人會關注到呢個項目，而且咧佢嘅公園景真係好正嘅。而點解我哋會嚟到呢個萬科紅樹東岸呢？其實呢三個項目咧都非常之近，而呢個項目建設周期係最早嘅，佢唔屬於新規住宅，但係佢嘅價錢係呢三個項目入邊最有優勢嘅。最令我亮眼嘅一點就係呢邊嘅板樓項目係坐北向南嘅，佢可以望到海景，而且個陽台又係朝南向嘅。因為好多時候啲項目咧為咗就住去望到海景咧，佢通常佢個客廳嘅朝向啊、陽台嘅朝向都唔會係好靚嘅，但係呢度呢，你既可以望到海之餘，成個項目仲係南北通透嘅，戶型比較科學，佢就住呢邊嘅季風氣候啊嘛。嗱，我唔講咁多嘢啦，我哋嚟睇呢棟樓入邊嘅所有戶型啦。嗱，我哋而家簡單講下成個項目嘅規劃先啦。呢邊係朝北嘅，朝東啊看海，成個係圍合式嘅，周邊咧全部都係高樓嚟嘅。而前面呢邊咧全部都係獨棟別墅。目前所在嘅呢個樓棟係位於呢個東北角。成棟樓入邊咧，佢係分咗兩個單元，即係兩部電梯啊。佢後邊咧仲有一個連廊。呢個單元咧佢係一梯兩戶，而另一個單元咧就係一梯三戶。先睇下呢個111平方，成層樓入邊最大嘅戶型先啦。咁佢係喺成棟樓入邊嘅最東面嘅。咁我哋入去睇一睇先啦。入戶門之後咧，又係呢啲智能嘅門鎖啦，佢有人面識別嘅。咁呢啲鞋櫃就都係交樓標準嚟嘅，你睇下。好，入嚟傳統嘅樹廳個格局嚟。個樣板間佢唔做啲花巧嘢嘅，就係傳統呢啲廠門啊嘛。入到嚟廚房嗱，呢個冰箱個預留位啦，可以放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個動線都好科學㗎。嗱，好似呢啲消毒碗櫃啊、星盤啊、煮食爐，仲有抽油煙機，仲有呢邊咧可以切菜啊咁個位置嘅，放烤箱又得嘅。而且呢個廚房個窗口咧都可以望到海景嘅。我哋入到嚟客廳先，最緊要都係睇個陽台望海啊嘛，係咪先？哇！真係好開闊呢個海景，呢邊咧真係朝南望海景嚟嘅，西邊係嗰邊嘅，係曬唔到嘅，即係晏晝咧你係唔驚話有西曬咯。呢個戶型，我哋入去睇下嗰啲客房又係點樣嘅先。呢邊就朝南嘅第一間房，做咗個轉角，呢個轉角位咧係轉臥佢嗰個衣帽間嘅，一陣你就知㗎啦。客房咧個空間都 OK 嘅，係咪？有飄窗位嘅，即刻去睇第二間房先。呢邊就朝北嘅細房，同好多啲開發商佢個做法唔同嘅。好多開發商咧會結合呢個飄台位，佢做個榻榻米，但係好明顯佢呢個飄窗個面積唔夠大，導致佢個床位咧就比較出啦。我腳喺呢個位置嘅，你都睇得出呢間房其實個空間唔係相當富裕咁樣嘅樣咯，而且又做咗啲收納櫃嘅空間噶嘛，可以睇得出呢個開發商咧，佢唔係嗰啲中意行古惑嗰種咯，係咪啊？玩視覺遊戲嗰類人嚟嘅。嚟到朝北嘅第二間房啦，呢邊做個書房係咪啊？其實隔離嗰間房做書房都係差唔多嘅。再嚟到呢個客位啦，嗱都係呢種兩段式嘅衞生間嘅格局嘅。主人房嘅套間啦嚟啦，我哋入嚟之後咧，右邊睇到
呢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呢個就可以解釋到點解我哋第一間房佢有個咁大嘅轉角位。嗱，呢個係主人房嘅套位啦。主人房嘅空間咧就唔講得大㗎啦，但係佢個飄台位就夠大嘅。夠闊咯，呢邊咧都係望海景嘅。主人房嘅套間咧，我覺得係比較實用咯，因為好少單獨做一個步入式衣帽間噶嘛。哪怕呢度再做一面鏡，呢個空間主要係夠嘅話咧，你係用起身好得心應手嘅。咁呢個111平方個戶型就睇晒啦，成層樓入邊最東邊嘅戶型，亦即係佢望海嘅視野係最靚嘅呢個戶型嚟嘅。咁隔離咧有一個90平方嘅戶型嘅，我哋再睇埋呢個戶型咧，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個道門咧係對住個電梯嘅。呢個其實係有部分人會詐忌呢樣嘢，但係佢呢個戶型咧亦都係坐北朝南嘅戶型。如果係佢將個門咧移過嚟呢度，會唔會好啲咧？我入嚟睇睇餐客廳，又係呢啲標準嘅呢個樹廳嘅格局嚟嘅。再睇睇個陽台係先，即係呢邊係隔離個陽台啊嘛，咁呢邊咧就挖空咗一邊。呢邊咧就可以望到西邊嘅，越往西個價錢會越平。佢因為佢望海個角度會細啲啊嘛。咁我哋再睇下呢個90平方做3間房啦。佢呢個南向嘅次臥咧，空間又 OK 喎，你咪講。再睇下呢個客位先，正正常常啦，有明窗啊嘛。朝北嘅呢個做書房啦，因為出邊咧有個連廊。呢個朝北嘅客房咧個採光就會差啲㗎啦，講真。咁啊，主人房套間啦，睇下主衛先，主衛又係兩段式嘅。好，我哋再睇睇呢個主人房。呢個做咗一個咁大嘅衣櫃之餘啊，都可以三邊落床。呢張床有乜理由主人房會放張1.5米嘅床嘅？係咪先？佢都係為咗凸顯個空間大啫嘛，係嘛？呢樣嘢就唔老實啦。呢個90平方嘅3房2廳2衛咧，就睇完噶咯喎。嗱，隔離仲有幾套咁嘅，都係90平方嘅戶型，我哋就唔逐一睇啦，因為朝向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每戶咧都會向西邊移一移，望海個角度咧冇東邊呢啲咁靚咯，價錢都會平好多嘅。嗱，我哋頭先睇嗰個110平方咧，佢嘅價錢咧係基本上係170萬左右嘅，單價係比較貼近2萬啦。而呢個90平方咧，佢嘅單價咧就17000咯咁樣。你如果個樓層低啲咧，佢價錢更加優惠。想更加有性價比嘅話咧，睇下西邊呢邊嘅戶型。咁而家呢邊咧係另外一個單元嘅03、04，呢兩個戶型都係90平方嘅。嗱，我哋入嚟再睇睇啦，一樣嘅。呢個陽台望出去咧，個景肯定冇隔離嗰兩個戶型咁正噶啦。但係其實都唔錯，因為佢挖出嚟一個陽台個空間啊嘛。嗱，你咁樣睇嘅話，都有270度海景嘅，都舒服㗎。而且呢個戶型佢價錢真係唔錯，會比嗰度咧會平多10零20萬嘅，就係咁吸引。想買更加有性價比嘅呢套90平方嘅話咧，你就需要揀到03、04呢個戶型。佢其實採光會比隔離嗰套咧會差少少，因為佢入邊係呢個窗咧係望通風井啊嘛，佢肯定會差啲嘅。一分錢一分貨，呢個大家都明白嘅道理，我唔需要強調啦。尤其係呢個工位，你睇下冇開燈嘅而家個採光情況，你如果覺得接受得到嘅話，呢個價錢咧已經擺喺呢度。嗱，你睇下啲客房都差唔多，主人房嘅套間，尤其係主人房呢個衞生間。採光會差啲，但係咧南向面咧個採光係保證得到嘅。咁呢套房個價錢咧，肯定會比隔離嗰兩套咧會優惠嘅。具體幾多你可以私信問下我，因為佢呢度嘅價錢有個表格喺度嘅。咁我哋再睇下最向西邊嘅另外一套咧，亦都係90嘅。你反正嚟都嚟到啦，係咪先？都係90平方嘅3房2廳2衛。你覺得個差異點喺邊度咧？畢竟佢價錢咧已經體現到喺度啊。嗱，呢邊咧就冇東面嘅呢個轉角窗啦，就向西邊有個轉角嘅呢個圍欄咯。但係其實你話望海，我企喺呢個位置亦都可以望到嘅。如果你可以接受到嘅話，呢套都 OK。嗱，你睇下呢個採光面，佢呢邊咧就畢竟會有少少西曬到嗰埲牆嘅。個採光就 OK 嘅，因為晏晝個採光就唔會影響到啊嘛。因為佢唔係夾喺中間嘅，佢係喺西邊嘅。嗱，你睇下。如果夏天嚟講，嗱，你睇下呢間房曬到正嘅，嗱，最具性價比最平嘅一套咧，我諗你都唔會睇得上嘅。但係我哋都睇下呢個客廳係朝西嘅，太陽係曬到正一正啊，個陽台都係朝西嘅，呢邊就冇得望海景噶啦。咁呢套房咧個價錢就唔需要講啦。如果你覺得可以接受嘅話，呢套係最平噶啦。